好，歡迎嚟到數碼中華微腦狂熱 UMPC Fever 嘅。咁你而家前面見到嘅呢一部咧，冇錯啦，就係 Really 最新推出嘅一部 UMPC Really X70EX 啦。咁你而家見到啦，咁同樣地係用翻一個紅色底黑色面嘅皮套啦。咁個皮套都好靚添嘅。咁你見到啦，咁今次皮套咧就係多咗個扣咧，可以裝條手帶嘅。咁而呢個手帶今次係裝喺個皮套上邊啦。咁部機咧係今次係冇呢一個手聲控噶啦。咁就外形係咁，好啦，打開佢先。好，冇錯，呢個咧就係7寸芒1024×600嘅 Really X70EX 啊。咁就不如我拆咗個皮套先，咁會方便啲。咁你拆皮套度間咧轉一轉咁就得噶啦。咁你見到啦，皮套呢度咧係有一個3粒的嘅一個扣啦，咁配合埋後邊呢一個嘅扣咧，咁就可以落實咗呢一個 X70EX 落去個皮套度啦。好，咁就嗱側邊開始望冇。嗱呢度咧你會見到有個 mini USB 啦，有個 USB hose 啦，同埋有個 SD 卡嘅。呢一個咧係一個新加入去嘅。點解咧？因為 X5咧係冇呢一個 USB 係冇呢一個 SD 卡嘅，咁所以你多咗一個新噶啦。好啦，跟住下方就冇乜嘢嘅。咁右手邊咁有個插電掣啦、reset 掣啦，同時間 output 咧係 for 呢個 VGA 嘅 input output 啦。好啦，上邊呢一邊咧見到啦，咁就有一個開關掣嘅指示燈啦，跟住有 lock 啦，咁呢個開關掣啦，咁同埋可以呢邊就 lock 佢啦，咁推過去就開啦，跟住咧移過嚟呢一邊咧就會見到嗱，又係多咗嘅。點解咧？就係有啲 LED 指示燈，就係話呢個 hard disk 嘅指示燈啦、wireless 指示燈啦，同時間咧就係 ear jack 都有嘅。咁就呢啲 LED 顯示燈咧，之前喺 S5 嗰個系列咧亦都係冇嘅，咁所以都係新加入噶啦。好啦，我哋睇下後方先。後邊就頭先講咗啦，呢度有一個係俾呢一個皮套用嘅 lock 啦，咁兩邊嘅 stereo 嘅speaker 啦。好啦，咁左上方呢邊，咁你見到有粒的嘅，咁睇下先咩嘅咧？掹出嚟係一條天線嚟嘅，冇錯，條天線可以喐動添。咁呢條天線咧，咁就係喺韓版嘅 DMB， 咁即係話數碼制式嘅電視嚟用嘅。咁香港因為暫時未有嗰個制式，所以用唔到㗎。咁正常零售版咧應該都冇咗呢條天線啦。咁呢一部咧係測試機嚟嘅啫。好啦，右手邊呢邊，咁呢度咧又係新加入嘅係咩咧？就係一個 stylus 手寫筆。咁之前 S5 咧都係冇嘅。咁而家你直接裝咗機身上面啦 ，X70咧係有埋啲手寫筆喺機身上面嘅。咁你見到所以就方便咗好多啦。好啦，咁下邊呢個電池嚟嘅，咁我試下插一個電池先，咁就unlock佢呢個掣啦，跟住咧拍佢，甩咗出嚟，好擺低部機先。好啦，咁電池咧今次呢度就冇寫係幾大嘅，咁可以知道就係3.7伏啦，咁就係呢個 lithium ion battery，lithium ion 嘅 polymer 嚟嘅。咁即係鋰聚合物電池啦，3.7伏，咁就冇寫 mAh 嘅，咁所以唔知道大細幾多啦。咁但係磅落去咧都拎上手都幾輕嘅，好輕身嘅個電池。好啦，咁擺開先，跟住拎上嚟呢度。好，望下呢度先。嗱呢個位置正啦。咁呢個咧係其實係3G 版本嚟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個有張 SIM 卡嘅插槽啦。咁呢個遲啲我都會試下放張 SIM 卡落去上網試下嘅。咁就呢一個係一個測試機嘅 label 啦。咁就呢粒位就咁啦。好啦，咁我裝翻個電池上去先，咁就應該係呢邊就擺落去，跟住咧攞翻實佢，咁搞掂啦。好啦，再睇下前方先，同樣地都係有一個呢個 navigator 嘅掣啦，即係你個 joystick 嘅掣啦。咁就 menu 掣咧，今次喺呢一度啦 ，menu 啦，跟住呢度 function 掣啦。同時間咧呢度咧亦都係 keyboard 個掣 ，keyboard 咧咁就係左手邊嘅。咁 output 仍然喺度。咁呢度咧左下方咧有一個又係好多 Really 嘅擁躉咧好想要嘅嘢啦。呢個咧就係個咪嚟嘅，即係話你喺度收音啦。咁就可以我嚟做呢一個上網嗰陣時候咧，咁你可以我嚟做傾偈用啦。同時間右上方亦都係有個 webcam 啦，咁就係又係 X70 獨有嘅。咁就 S5 都冇噶啦。咁webcam 啦、咪啦，加埋咧你就可以做呢個上網嘅會議記錄，即係會議嘅Let meeting 咁樣啦，好啦，跟住咧呢度咁有個 A 掣咧就係呢個 mouse 嘅左鍵啦 ，B 掣 mouse 嘅右鍵啦，同時間呢度咧有個 C 掣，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啲 function 鍵嚟嘅，咁呢個咧遲啲度試下啦。好，咁就大致上外形係咁樣，咁我哋咧可以試下開機睇下個效果點樣啦。OK， 咁我就頂住佢先，咁試下開機先。呢邊。啲燈着晒啦，開機嗰陣時候。
未知佢開機速度係點樣嘅。咁啊講下 spec 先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同時間咧都係同 S5一樣嘅，都係用翻嗰個呢個 Atom 2Z520，即係1.33 GHz 啦，1GB RAM 啦。咁呢一個咧喺呢個32GB嘅 SSD 版本，同時間係有內置 3G 嘅。咁所以你見到咧就係同呢一個 S5完全好相似，不過就係大部啲嘅。咁你開機好快喎，入到嚟咯，跟住咧就見到一個好靚 wallpaper 啦嚇，有幾個韓國女星喺度啦，咁就有9個韓國女星嚟嘅。咁就好啦，入到嚟之後咧，佢同樣地會彈入咗去呢一個 UI 嘅。咁呢一個咧就 Crypt UI 啦，同樣地可以用翻佢 Crypt UI 呢一個咁樣嘅功能嘅，去轉左右啊咁樣嘅。好啦，咁呢個 Crypt UI 咧，我就初步咁去用過咧，其實同之前S5嗰個係完全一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冇乜特別嘅，你可以喺度轉顏色啊咁樣咯，冇錯。咁你同樣地可以喺度加唔同嘅socket 啊，例如呢度啦，我加個 Pure Pair 落去 ，Pure 焗落去焗正。好啦，咁加咗落去啦，咁啊一跌，咁就多咗一個喺呢度噶啦。咁所以咧係同以前嗰個完全一樣啫。咁但係咧上方呢度有少少唔同。好啦，嗱拉埋呢度見到呢度咧有個 cam 掣嘅，咁即係話咧因為呢度有個 camera 嘅，咁所以咧可以咧有一個 camera 嘅開關掣啦。好啦，跟住咧 W 字，咁 W 字咧就係講緊呢個 WCDMA， 即係話例如 3G 上網嗰個功能嚟嘅。好啦，跟住呢一個咧同以前一樣啦，都係一啲震動嘅掣嚟嘅啫。好啦，跟住光暗掣啦，跟住聲音啊，跟住 wireless 啊 Bluetooth 嗰啲完全齊晒嘅，咁只不過多咗呢一個係呢一個 camera 嘅掣嘅啫。好啦，咁就撳呢一度，同樣地係走翻出邊啦，咁就刪咗佢先。咁就暫時我呢度未上網嘅，咁啊可以睇翻就同之前完全一樣啦。例如你可以開翻呢個 Video Manager 啦，喺 Video Manager 裏邊咧，你見到啦 wireless Bluetooth。咁今次咧就有啲唔同嘅，同時間一齊開嘅呢個 wireless 同 Bluetooth，咁就唔可以獨立開關噶啦。咁 S5咧可以獨立開關嘅，咁呢個咧一開咧就要兩個一齊開嘅 camera 啦、modem 啦，咁可以開咗佢喺度開，我係刪咗佢啦。咁啊可以喺呢度校光暗掣啦，咁啊光暗。同時間咧你可以令到個 keyboard 撳落去嗰陣時係呢個震唔震動啦，咁樣喺晒嚟都得嘅，咁就可以喺度啦。好啦，咁之前講過啦，呢邊咧就係個 call 嗰個 virtual keyboard 出嚟嘅，咁我試一試撳落去。好啦，嗱今次 virtual keyboard 都有啲唔同嘅，嚟香港呢個版本咧已經係有埋倉頡碼上去嘅。同時間咧個 virtual keyboard 咧我用嘅時候咧，發覺有啲唔同啦。點解唔同咧？你發覺呢個係 .com 嚟嘅，咁即係話你直接輸入網址嗰陣時咧方便好多啦。點 .com 咁就可以輸入網址啦。同時間你撳 Mode 進入去呢一邊咧，你會見到有個 Pin Screen 嘅。咁啊方便咗啦，咁啊可以直接去 capture 翻呢一個佢嗰個嘅 screen， 咁就方便啲。咁同樣你撳個 high 咧，就收白半圓形喺呢度啦。咁所以咧正常嚟講咧，成部機同 S5好相似，咁只不過係多咗一個咪啦，同埋一個 webcam。咁喺呢一個 Crypt UI 上面咧，係多咗個 webcam 嘅掣嘅啫。好啦。暫時就外形上邊同埋呢一個試用咧，感覺上都幾好。咁就係唯有特別之處就係呢度後邊咧，後方咧係呢度兩個粒位嘅。個粒位其實我就暫時唔係好知個用途係點樣嘅。即係你如果揸住咧，其實後邊咧我又撳唔到個粒位嘅喎。咁我又如果特登去揸住個粒位咧，其實就唔係好方便嘅啫。咁所以就好奇怪啦。咁就唔知道有咩咁特別，可能真係方便你撳個 key 個 virtual keyboard 中間，但我會都係擺咗手指啦，擺晒後邊會方便啲啊。咁好少揸呢度。好啦，咁就暫時示範到呢度先。咁我會再做一啲功能測試啊、影片啊之類嘅，俾大家示範下，睇下個效果點樣嘅。好啦，一部7寸芒 X72X 3G 版本嘅就喺你呈現你嘅面前啦。咁啊多謝收睇，咁就再上翻我哋網站會做多啲介紹嘅。拜拜。